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Dogirl 啊。今日咧行街見到呢一個嘅 Cry Baby， 我哋一齊嚟畫啊。首先畫咗佢嘅一邊嘅面珠燈塊面仔先，然後咧記得 copy 同埋 paste 啦，然後去到水平轉反轉，記住做水平反轉先會好似鏡仔咁樣反轉噶。我哋依一調整埋佢先，調整完之後咧就揀翻黃色畫翻去啲頭髮。係啦，半圓形咁畫翻，連住翻佢個面仔。好啦，然後填翻佢個黃色，加塗層，然後記得塗層落翻去啊。好，參照佢，再落翻肉色塊面，咁就完成咗啦。跟住咧就畫佢好大滴嘅眼淚，就係圓形嘅。好，由白色，然後咧就畫埋另外一邊。都係白色，搞掂咗啦。然後咧就由藍色嘅眼睛，記得短嗰條藍色咧要黐住白色嘅波波，然後用白色又畫埋眼白位，啡色咧就要畫個眼眉倒轉嘅圓形，倒轉嘅半圓形啦，慢慢嘅月亮倒轉嘅，咁再油埋個藍色去。眼白位油埋白色，橙色嘅鼻哥圓形，係啦。好啦，然後咧就畫埋佢個嘴仔啦。跟住咧，鋪咗個塗層之後咧，就記得將個塗層就落到去最底嗰度，因為我哋要畫佢個花花啦。係啦，佢嘅花瓣咧就係咁樣畫啦，或用粉紅色畫啦，然後再用水彩粉咧就油埋佢，係啦，盡量俾啲立體感去，所以我就將嗰個位置咧就由深色少少，最出嘅位置由深色少少，咁就會有少少立體感噶啦。之後咧就用埋藍色、淺藍色去整佢個蝴蝶啦，然後咧就用粉紅色去畫係個裙仔啦，油埋佢先。今次我徒手油，嘻嘻，油完啦。油完之後呢，就再畫翻去件條裙嘅 pattern， 就係佢用兔仔嚟嘅，要用淺藍色去圍邊啦，裏邊就係白色嘅，因為佢都喊喊豬噶個兔兔。跟住咧，我哋用埋藍色嘅鞋仔俾佢啦，腳仔就肉色啦，油埋去。藍色嘅腳仔油埋去，搞掂。跟住咧，佢對鞋咧其實有波波點嘅，我哋油埋去先，點。點完之後咧，我哋揀翻水彩畫，用淺粉紅色畫翻去個面珠燈先，一個面珠燈。淺粉紅色，靚，搞掂咗啦，做咗喺上邊啦，係咪好得意咧？好啦，我係 Dogirl 啊，多謝大家收睇 ，thank you 大家去 like、share 仲有 follow 我哋啊，記得 subscribe，拜拜。